跟住嚟到會一城呢邊，就其實我係嚟過呢間店嘅，但係咧我係未拍過，因為次次過嚟食嘅話排隊都排好耐。我記得之前我都係嚟過一次，真係排好耐隊啊，超級排隊喎。咁今日係星期一到五啦，咁就冇咁多人排隊啦。摩打食堂，我諗我最中意食嘅都係廣州嗰啲啊。其實東莞呢間呢次係我第二次食啊。咁過嚟試下中午唔使排隊嘅摩打食堂，今日有啲咩食啦？嗱，摩打食堂食完啦。咁今日主要係同老闆出去食嘅，個老闆請我食嘅，所以我又唔係幾好意思拍啦，就冇拍嗰啲口播，咁就係錄咗下。咁主要想講就係摩打咧，我第一次食梗係喺廣州啦，東莞嗰陣時都未開。以前我好中意去廣州食嘅，但係東莞呢間梗係舒服過廣州啦。廣州喺北京路嗰幾間窄到鬼咁，又細，啲位又唔舒服，咁肯定係東莞好食啦。摩打係唔係嗰啲平價嘅餐廳嚟嘅，即係佢係做中高端噶啦，人均消費都要嚿幾水啊！我哋呢一餐都食咗唔平啊，好似都600零蚊，冇乜嘢食噶。後面老細睇我好似食唔飽咁，佢又點咗3斤三文魚腩俾我食，即係去佢辦公室嗰度傾偈啦。咁佢又點咗3斤魚腩，直接外賣送過嚟，所以老細對我真係冇得講啊！確實真係，所以咧佢嗰壇嘢我肯定會幫佢認真搞好啊！真係好犀利。講翻摩打咧，就水準肯定唔差嘅，好唔好食咧？日料間都唔會真係爭好遠。其實我好中意食佢嗰個蓋飯，味道係唔錯嘅。咁東莞嘅摩打你有冇食過啊？咁你又覺得呢邊嘅環境啊，或者符唔符合你嘅大眾啊？可以喺評論區講下。